好舒服。 42個氣囊仲恒溫調節，梗係舒服㗎。張凳我坐緊，我梗係知舒服啦。我話張藥啊。哦，你放心，朱老闆啊好睇我哋 marketing 條 team 㗎，只要佢 approve， 馬上簽約。朱老闆咁好嚟巡視業喎啊！誒，朱老闆，咦，佐治仔，好嘆咁喎。咁啱啊，華姐，好舒服㗎，華姐你都試下。就呢邊試試。啊，或者清楚。唔該。下呢個宣傳筆出咗未？未出嘅話咧，就改佢。我同阿華姐已經傾好新合約啦。我哋今年想發得佢嚟做，以後凡係有華姐嘅節目，我哋都冠名贊助。你 update 咗之後，俾我睇睇。係嘅，朱老闆。多謝朱老闆。慢慢嘆。華姐做咩？喂，佐治仔，冇啊！阿朱老闆好鬼客氣嘅，知道我中意按摩椅啊，佢死都要送一張俾我。咁我冇理由擺喺 open office 噶嘛，我成個電視部行運噶啦，呢度最啱數。我房有一張啦，一間房點擺2張啊？啱啊，一間房擺1張㗎咋。哦，爭唔多阿 Man 間房，想爭呢間。飛爺應承咗我嘅，話我傾到 sponsor 咧就升職㗎啦。怪就怪你自己輸咗咯。啊！我真係睇漏眼，原來朱老闆同華姐你交情咁深。你識嗰個咧係 marketing 嗰啲同事 ，small potato 嚟啫。冇辦法啦，格食格，玩個鬥獸棋㗎。標青時代過咗啦，依家行4K。若然仲攬住以前舊時嘅輝煌戰績喺度廿文廿武，好快俾人淘汰。唔通真係揾嚿舊電池逼住奔新血咩？時間、經驗、人脈、交情，全部嘢我用多年去打造。我本數簿厚過你好多，呢咪優勢咯。或者係啦，不過坐呢間房嘅人仲係我仲有總主播主任嘅權力。你記得方太請我翻嚟㗎。遠水救唔到近火嘅，總主播主任負責評核你嘅工作表現，仲可以寫封 warning letter 寫翻你個工作證明。啊，若然我上庭幫 KK 風做證人，一個唔覺意講錯1句半句説話，你估個官信唔信我呢個高層啊？佢 offer 你啊？你俾面我嘅，我仲叫你一聲華姐。你想踩住我上嘅，我唔會對你客氣。今次就咁算，我當俾面飛爺。唉，我就話為咗個仔啦，咩都要忍嘅，真係唔明。你為咩要忍啊？你甘心做文偉心條靚咩？其實我同你唔一定要做敵人嘅。早晨，咩姐？早晨，哇，開早會都遇到咁蚊啊！唔好意思，頭先科嘅電話遲咗。呢份係新嘅 prime time 期表，一個禮拜補足7晚，或者會唔會太辛苦啊？新一輪收視出咗啦。以觀眾嘅角度嚟睇，大家都需要新鮮感，係咪應該平衡翻個 airtime 咧？你估我哋賣魚咩？新鮮感咧，只係錦上添花，專業同埋形象先係優先係考慮。仲有啊 ，rating 冇得呃人㗎啦。咁其他主播咧，全部擺晒度啊？飛爺 OK 咗啦，飛爺嗬？係咯，行住先咯。冇乜特別意見㗎啦，嗬。我出翻嚟做嘢，唔好嘥時間。